成大嚿喎。要剝隻殼。尋寶喎可以，真係啲 Pokemon 玩。Thank you。我睇地圖咧，喺正個巴士站隔離就係個 Berry Market。咁我哋而家巴士站行出嚟就見到 Newgate Shopping Centre。哇！有 Pokemon 添啊！好恐怖喎，下邊嗰啲嚇係咩？唔知 Chucky 嗰啲咩蛙鬼回魂嗰啲公仔嚟。咁啱咯，Halloween 咪正。嚇鬼死！都幾靚喎！呢個 baking 嗰啲。冇乜興趣。竟然係啊，我都唔中意食雞批嘅。個餅嗰個幾得意，不過應該唔好食。呢隻係咩卡通嚟嘅？獨角貓。望下咯，轉個圈。好硬嘅豆。係啊，應該望落去實唔係好鬆軟嗰啲嘅感覺。係咪旅遊嘅咧？啲人呢度啊，呢個揾定已經去咗啲 market 咯。去完一度到一度啫。我見到有 B&M 喎，前面有 Boost 喎。我有 Candy 喎呢度。OK 喎，嗰個想像中心喎。同埋多人喎，跟住嗱，Ham Bakery 係咪真係好平㗎？但係望落好似好甜。咩嚟㗎？呢間 TJ 入去轉個圈咯。佢有開燈嘅喎，但係相對嚟講咁暗嘅呢度。因為你副眼鏡問題。哦，原來係咁，原來唔係佢燈光暗，而係我副眼鏡暗。AirFi 啊，嗱呢部係大部啦，嗱呢要大部，打孖添。誒，爸 B，呢部都個望落就好似高級啲咯。啊，有得整呢個夾餅喎，呢個係咪章魚燒啊？冇咁大粒。格仔餅都知幾好喎呢個。但係好細塊都唔夠你食。唔見咗佢嘅。好，睇完我哋去下一站。呢個咩嚟㗎 ？BBQ 喎，臘鴨眼喎。係咪阿1號仔就喺呢度賣嘅呢啲豬手喎？係啊，呢個寶利市中心都樣樣都有咯。行出去望下眼就知啦。嗱，呢度咪 Berry Market 咯。都係好好天氣。你出咗商場就嚟到呢個。係啊，喺隻商場隔離就係。我估呢個應該係後門，即係尾位入翻嚟。我哋倒轉行咯，不過都唔緊要啦，係咯。所謂啦，行翻頭咪搭翻巴士。係咯，呢度尋寶喎，可以真係 CD 啊、黑膠啊。一隻啫喎，都係。係咯。邊個中意收藏呢啲嘅都可以嚟碰下運氣。你想買隻翻去擺？唔使啊！我都幾中意 watch 呢隻咩嚟㗎 ？Show me。呢度應該有海鮮喎，有個龍蝦樣係嘛？哦，三文魚啊，正喎！生蠔啊，你講嘅條咯。係喎。原條三文魚啊！呢條係大過啱啱嗰條嘅，的而且確望落去。That's the wrong steak, 15 any two there, no half price on your peppered steak. Peppered steak, no for a 5. 下啲嚟㗎真㗎。我相信會嘅呢啲。可能靚，你覺得靚嗰啲就會俾人揀晒，但我唔識分靚唔靚。係。有苦瓜喎。係喎，你想整苦瓜？唔係啊，咁咪即係成100蚊1 kilo。9.99嘅苦瓜。呢度好多人喎，我排晒隊嚟買喎。但係買咩啊？呢度？買呢啲棘仔咯，不過好多人啊，咁齋望下先。啊，一條拋殼5磅半啊！有啲咩啱食啊？新鮮魚腐即炸，好唔好味啊？好味啊！應該好。你好想食？我見到出晒煙，係啊，好熱啊！我俾佢。你食個碗仔翅咯，咁俾我咬下呢個。你好想食壽司啊？
飯1蚊支喎。你中意咪買支咯，佢都可以㗎，你都係消毒。係咪買支啊？你斷估唔使買成 set 啩？呢個係 Bolton 嘅巴士站，巴士站都幾大。OK 啦，幾正咯。同埋今日天氣幾好啊！嗱，我睇地圖咧，就應該呢個位見咗，呢度咯，呢度好，我哋入去 Bolton Market。哇，裏邊都幾多人。我影住你個背脊，唔知做乜嘢。咁有好多賣醬油鋪啦、罐頭啦，好似我哋平時行開嘅街市咁。啲印度嗰啲啦，應該香料可以買餸喎喺度，翻屋企。但係等緊我哋如果要去第二度嘅話，未必得咯。冇價錢嘅，但係有指天椒喎，但冇寫價錢嘅。好，我哋行完賣菜同埋賣生果嘅檔口，而家嚟到賣魚同埋海鮮嘅攤販。前面仲有幾檔賣魚啊！雖然呢一檔望啲蝦貴少少，但係個樣咧就新鮮啲啊嘛。